一講起去香港嘅私家醫院睇醫生，大家腦海裏面第一個浮現嘅詞係咩？肯定係貴啊！傷風感冒入去執幾劑藥都幾千蚊，入得私院動手術，冇10個8個搭埋，唔使旨意出院。呢啲觀念真係根深蒂固。但係最近呢大半年，香港嘅醫療市場出現咗一幕令人跌晒眼鏡嘅奇景。一向高高在上，甚至年年加價嘅私家醫院，竟然離奇地爆發咗一場前所未見嘅減價戰。有啲私院嘅特定檢查或者常規手術項目，個價錢竟然急急腳咁降到接近公立醫院嘅收費水平。呢個現象簡直係打破咗過去幾十年嚟香港醫療界嘅常規。到底背後係咩力量逼到呢啲一向不憂做嘅私家醫院要低頭放低身段？係咪因為內地嘅藥價同醫療收費平咗太多，甚至係平咗成幾倍，搞到大批香港人寧願北上睇醫生買藥，直接逼急咗本地嘅私家醫院？定係背後仲有其他不為人知嘅市場內幕？與此同時，醫管局嗰個 HED-Go 流動應用程序又突然間新增咗一個網上申請醫療費用減免嘅功能。呢個功能到底點樣用？可以幫大家慳到幾多錢？今日我哋就1510將呢場席捲全港嘅醫療大變局同埋最實用嘅慳錢攻略，徹徹底底同大家拆解清楚。其實只要你最近有留意開各大私家醫院嘅官方網頁，或者去過醫院大堂，你就會發現氣氛真係變晒。以前私家醫院啲宣傳單張多數係講自己引入咗乜嘢最先進嘅醫療儀器，邊個名醫助診，總之就係行高檔路線。但依家咧，你一入到去，最醒目嘅地方竟然係貼住各式各樣嘅醫療套餐優惠海報，好似一啲最基本嘅日間手術，好講腸胃鏡檢查、割粉瘤，甚至是白內障手術。好多間著名嘅私家醫院都紛紛推出咗全包宴嘅一口價套餐。最驚人嘅係呢啲套餐嘅價錢同以前動輒幾萬蚊相比，依家竟然減到去幾千蚊就有交易。如果扣除埋各類醫療保險嘅墊底費或者自付額，分分鐘市民自己肚荷包出嘅錢，真係同去公立醫院排期睇專科，再加埋一大堆自費藥物同檢查嘅總開支相差無幾。好多年輕一輩可能未必想象到呢件事喺香港醫療歷史上係幾咁不可思議。以往香港嘅醫療體系係壁壘分明嘅。公立醫院一邊就收費極之便宜，但代價就係要排隊排到天荒地老。一個普通嘅照超聲波或者磁力共振，分分鐘要排上1年半載，去到專科新症甚至要等成2、3年。而私家醫院那邊就係用錢換時間，只要你俾得起幾萬蚊，聽日就可以即刻安排做手術。但呢個代價並非個個基層或者中產家庭可以隨時負擔得起。但依家私家醫院竟然主動將價錢向公立醫院嗰邊靠攏。呢個離奇減價戰嘅背後，首要原因就係整體香港經濟環境嘅轉變，以及市民消費模式嘅根本性逆轉。自從全面通關之後，香港人出現咗一種叫做報復性北上嘅潮流。一開始大家以為香港人淨係想去深圳食太二酸菜魚、行山姆超市或者去飲喜茶，但係慢慢呢個潮流已經由單純嘅吃喝玩樂，全方位滲透到去民生基本需求，而當中衝擊得最厲害嘅，正正就係醫療服務。大家只要上去各大社交平台睇睇，就會發現依家極之流行一種北上醫療攻略。好多香港市民病咗，依家第一時間唔係去屋企樓下睇普通科醫生，亦唔係去排公立醫院，而係直接坐高鐵或者過關去深圳嘅三甲醫院。點解大家會咁做？最直接、最核心嘅原因就係內地藥價平得太恐怖。有好多患有慢性疾病嘅老人家，或者需要長期服用特定藥物嘅病人，以前喺香港私家診所或者私家醫院配藥，一隻標靶藥或者抗癌藥，又或者係最普通嘅降血壓、降血糖藥，喺香港可能要賣成幾千蚊，甚至幾萬蚊一個月。但係由於內地近呢幾年推行咗大規模嘅藥品集中採購政策，即係所謂嘅集採，中央政府直接用龐大嘅市場人口去同國際大藥廠講價，結果令到好多原廠進口藥、特效藥喺內地嘅售價出現咗懸崖式下跌。同樣一隻原廠藥喺深圳嘅三甲醫院或者指定藥房買，個價錢可以比香港平足足幾倍，有啲特定藥物甚至平咗成10倍都有。你可以試下想象一個場景。一個60幾歲患有長期病患嘅香港退休阿伯，佢每個月需要食一隻特定嘅進口心血管藥，喺香港嘅私家醫療機構度買，每個月可能要花費佢4、5千蚊港紙。呢個負擔對於一個冇收入嘅長者嚟講絕對唔輕。但係當佢聽隔壁鄰居講，原來依家只要坐20分鐘高鐵落到深圳，去到港大深圳醫院或者羅湖嘅人民醫院做個簡單嘅登記體證，再由內地醫生開同一款原廠藥，
一模一樣嘅藥丸，總花費加埋可能只需要幾百蚊人民幣，扣埋來回車費，佢去一次配幾個月藥，足足可以幫自己慳返過萬蚊。喺呢個咁巨大嘅金錢差距面前，市民嘅選擇係非常之現實嘅。呢種北上求醫嘅風氣，一開始只係局限喺一啲長者或者基層市民配長期病患藥物，但隨住時間推移，內地醫療機構嘅服務效率同環境喺口碑效應下越傳越廣，依家連好多香港嘅中產階層都加入埋呢個行列。依家深圳好多大型醫院甚至特登設立咗港人服務窗口，入面嘅醫護人員可以用流利嘅廣東話同香港市民溝通，又支援香港嘅電子支付方式，甚至連香港嘅醫療券依家都可以喺指定嘅大灣區醫療機構度用得。當香港市民發現想去內地照一個磁力共振或者計算機掃描，價錢只需要幾百蚊至千零蚊人民幣，而且即日去到即日就可以照埋，最快當日或者第二日就拿到報告。相反，喺香港私家醫院照一次要收5、6千甚至過萬蚊港紙，去公立醫院排期就要等足1年。在這種情況下，香港私家醫院嘅客源自然面臨流失。呢個內地藥價平幾倍嘅現象，真係直接戳中咗香港私家醫院嘅痛處，令到佢哋嘅管理層開始坐立不安。除了北上醫療嘅競爭之外，香港本地私家醫院本身都面臨住內部嘅重重困境。過去10幾年，香港私家醫院嘅主要利潤來源之一，其實好大程度係依賴內地旅客或者特登落嚟香港求醫嘅內地中產富裕階層。以前好多內地人覺得香港嘅醫療水平同國際接軌，藥物進口得快，而且醫生嘅專業操守有保障，所以好樂意花大筆錢落嚟香港嘅私家醫院做高端身體檢查、打各類疫苗，甚至是生仔、做心臟手術等等。嗰個年代，私家醫院嘅病房可謂一房難求，價錢自然水漲船高。然而近呢幾年，成個大環境變晒，內地本身嘅高端私立醫療機構發展得非常之迅速，無論係硬件設施定係服務水平，都已經追到上嚟，甚至有過之而無不及。內地嘅高淨值人群依家喺自己大門口已經可以享受到極之奢華、專業嘅醫療服務，根本就唔需要好似以前咁山長水遠、大費周章咁落嚟香港排隊睇私家醫生。再加上兩地嘅匯率變化，港幣隨住美金一齊走強，變相令到內地人嚟香港消費嘅成本高咗好多。兩大因素夾擊之下，落嚟香港私家醫院睇戲嘅內地客源出現明顯減少。一邊廂係內地客唔落嚟，另一邊廂係本地香港人不斷北上消費、北上睇求醫。香港私家醫院如果繼續死守以前嘅高價路線，結果就只有一個，就係空置率越來越高，營運成本壓力越來越大。私家醫院打開門做生意，無論有冇病人入去，入面那些昂貴嘅醫療器材要折舊、要保養，你一班高薪聘請嘅專科醫生、註冊護士、化驗師、藥劑師，全部都要照出糧。當一間醫院嘅床位空置率達到一個危險水平嘅時候，為咗要維持基本嘅現金流，為咗要保命，佢哋唯一可以選擇嘅商業策略就係降價，用平價、性價比高嘅包裝去吸引返本地香港市民嘅注意。這就是為什麼我們會看到這場離奇爆發嘅減價戰。呢場減價戰嘅具體打法都好有策略。私家醫院唔會傻到將所有項目一齊減價，因為咁樣會直接打殘自己高端嘅品牌形象，而且亦會令到利潤大失血。佢哋採取嘅做法係精準打擊。佢哋揀選出嚟減價嘅項目，多數有幾個特點。第一係公立醫院排期排得最耐，市民最迫切需要嘅項目，例如腸胃鏡檢查。要知道喺香港公立醫院牌照胃鏡或者腸鏡，如果唔係有實時生命危險嘅緊急個案，普通慢性症狀排1-2年係好平常嘅事。但好多市民因為擔心自己腸胃有嘔肉，甚至有早期癌症，根本等唔到咁耐。私家醫院看準呢點，就推出咗好多6-7千蚊全包嘅日間腸胃鏡套餐。以前呢啲檢查，私家醫院會分開計費，醫生費、麻醉費、手術室費、儀器消毒費、藥物費。如果切除埋肉，又要另外加化驗費，林總總加埋，市民入去埋單可能要成萬幾2萬蚊。依家佢哋推出一口價，講明包埋切除幾多粒臘肉，包埋化驗，總之一張單睇晒。對於好多有買最基本醫療保險或者公司有醫療福利嘅打工仔嚟講，呢個價錢分分鐘可以用保險全索償，自己1分錢都唔使出，又或者只需要補好少嘅墊底費。咁樣一來，市民就可以免除咗入私家醫院會被海鮮價斬到條頸血淋淋嘅恐懼，自然就多咗人願意重返私家醫院。
除了腸胃鏡之外，另一類減價嘅重災區就係白內障手術。隨住香港人口老化，有白內障問題嘅長者越來越多。公立醫院做白內障手術嘅隊伍排到好似一條長龍咁，老人家對眼睇嘢越來越模糊，生活大受影響，但往往要等上幾百日甚至幾年先可以輪到一隻眼。私家醫院依家就針對呢班老人家，將原本單眼要幾萬蚊嘅白內障手術降到去萬零蚊左右，甚至配合政府嘅醫療券一齊用。老人家或者子女只需要補少少現金就可以即刻做手術，重新睇清世界。呢啲精準嘅減價策略，本質上就是私家醫院在與公立醫院搶客，同時亦係在與內地醫療機構進行一場客源保衛戰。不過呢場減價戰雖然對市民來講表面上係一件好事，多咗好多性價比高嘅選擇，但同時亦折射出香港成個醫療體系嘅深層次結構性矛盾。長期以來，香港嘅醫療都被譽為一條腿走路，公立醫療體系承擔咗全港接近90%嘅住院病患服務，但佢哋得到嘅資源同人手比例卻係失衡嘅，而另外嗰1成嘅病人就由私家醫療市場消化，但就賺取咗極高嘅利潤。依家私家醫院被迫降價，某程度上反映出香港中產階層嘅消費力正在萎縮。大家在面對醫療呢種不可或缺嘅支出時，都變得越來越精打細算，越來越注重性價比。面對私家醫院嘅降價反擊，以及市民北上求醫嘅熱潮，作為香港公立醫療龍頭嘅醫院管理局，其實都感受到了巨大嘅改革壓力。公立醫院雖然收費平，但長期以來最俾人詬病嘅，除咗排隊時間長之外，仲有其繁瑣嘅行政程序。好似好多基層市民、低收入家庭或者領取綜援嘅弱勢社群，佢哋雖然合資格申請公立醫院嘅醫療費用減免，即係可以免除每日嘅住院費、專科門診費或者自費藥物費用，但以前嘅申請程序真係非常之擾民。舊時如果你想申請醫療費用減免，你必須要親身去到醫院嘅醫務社會工作部排隊填表，提交一大堆繁複嘅入息證明、資產證明、銀行存摺、租金單據等等。對於一啲行動不便或者要長期臥床嘅重病患者，又或者係獨居嘅老人家來講，要佢哋咁樣折騰法，簡直係攞佢哋命。有好多人甚至因為覺得程序太麻煩，自己又唔識字，又唔知點樣複印文件，最終被迫放棄申請，唯有自己慳吃儉用，甚至借錢去俾醫療費。為咗解決呢個長期存在嘅痛點，同時亦係為咗要配合特區政府推行嘅數碼政府同埋智慧醫療轉型，醫管局最近喺佢哋嘅旗艦手機流動應用程序 HeadGo 入面，正式新增咗一個非常之重要，亦非常之實用嘅功能——網上申請醫療費用減免。呢個功能嘅推出，可以話係徹底改變咗以往公立醫院申請減免要全家總動員跑幾趟醫院嘅落後局面。今日我就要同大家詳細咁手把手咁拆解，到底呢個新功能點樣用，以及入面有啲咩關鍵地方，大家必須要留意。等大家或者屋企嘅老人家下次需要用到公立醫院服務嘅時候，可以真正享受到呢個政策福利。首先，你要使用呢個功能，大前提係你或者你需要幫忙申請嘅家人手機入面必須要下載咗最新版本嘅 HeadGo App， 並且已經完成咗實名登記同啟動。依家 HeadGo 嘅登記已經比以前方便好多，你只要去到任何一間公立醫院或者主要嘅門診，去到個櫃位出示身份證，工作人員幾分鐘就可以幫你啟動好個賬戶。當你登入咗 HeadGo 之後，你會喺主界面或者我的工具入面見到一個新嘅標誌，上面寫住醫療費用減免或者相關嘅字眼。點擊入去之後，系統首先會要求你選擇申請人嘅身份，你可以係為自己申請，亦可以作為合資格嘅照顧者，幫你屋企嘅家庭成員代為遞交申請。呢個代人申請嘅功能設計得非常之好，因為真正需要呢個減免嘅人，往往都係一啲唔識用智能手機嘅長者，由仔女代勞就可以大大提高成功率。入到去申請流程之後，第一步系統會要求你進行身份驗證同埋填寫基本資料。如果你本身已經在 HeadGo 做咗實名認證，你嘅個人資料系統會自動幫你填寫好，唔需要你再逐個字去打。呢個一鍵導入嘅功能可以減少出錯嘅機會。接下來就來到最核心，亦係最需要小心填寫嘅部分，就係入息及資產申報。香港公立醫院嘅醫療費用減免，其審批機制本質上係一種入息及資產審查，系統會引導你填寫你成個家庭嘅每月總入息，包括薪金、強積金、供款前的收入、任何退休金、房屋補貼或者是親友俾嘅家用等等。同時，你亦需要申報家庭嘅總資產，包括銀行存款、現金、股票、投資以及物業。以前最麻煩嘅部分就係要交呢啲證明文件。
依家喺 HealthGo 入面，呢個過程被大大簡化咗，你唔需要再特登跑去街坊影印鋪去影印個存摺，你只需要用你部手機嘅鏡頭直接影低你嘅入息證明、銀行存摺或者是社署發出嘅綜援受助人證明書。影完相之後，直接喺 App 入面點擊上載文件，就可以將呢啲電子檔案一併傳送俾醫管局嘅審批後台。呢個即影即上載嘅功能，真係幫市民慳返好多腳骨力同埋時間。當你將所有需要嘅資料填妥，文件亦都上載完畢之後，系統會彈出一個聲明及確認嘅條款。呢度大家一定要非常之看清楚，因為你網上提交嘅所有資料，在法律上都具有宣誓嘅效力。如果有任何蓄意隱瞞或者提供虛假資料嘅行為，係會觸犯欺詐罪，需要承擔刑事責任嘅。所以大家在點擊確認之前，一定要確保所有數字都係真實、準確無誤嘅。確認之後，你就可以直接提交申請，系統會實時彈出一個申請參考編號，方便你日後查詢進度。提交完之後，大家最關心嘅肯定係到底要等幾耐先知道結果。在舊制度下，因為所有文件都要靠人工去核對、往返傳遞，往往需要等上幾個星期甚至1個月。但依家透過 HealthGo 進行網上申請，由於資料已經全面電子化，醫管局嘅行政後台處理效率大大提升。一般情況下，如果你的文件齊全、資料清晰，大約在幾天到1-2個星期之內，你就可以喺手機嘅 HealthGo 入面收到推送通知，話俾你知審批結果。如果你的申請獲得批准，系統會向你發出一張電子版嘅醫療費用減免證明書。呢張電子證明書會直接儲存喺你嘅 HealthGo 賬戶入面，並且會同醫管局嘅內部計算機收費系統自動連線進行綁定。呢個係成個功能最智能化、最得人心嘅地方。你可以試下想象，以前你成功申請到減免之後，你每次去公立醫院看病，或者去急症室，或者去拿藥，你都必須要帶住那張實體嘅薄薄嘅綠色或者白色嘅紙質證明書，喺排隊埋單嘅時候遞俾櫃位職員睇，職員再用人手輸入個減免編號，程序好繁瑣，而且那張實體紙好容易油爛或者唔見咗，一唔見咗又要重新去申請過。但依家完成咗 HealthGo 網上綁定之後，你根本唔需要再帶任何實體紙張去醫院。當你看完醫生或者出院要埋單嘅時候，你只需要好似平時咁去到醫院嘅自助繳費機，或者去到收費櫃位，直接刷一刷你嘅身份證，或者喺手機開出 HealthGo 嘅個人條形碼，俾部機掃一掃，醫管局嘅計算機系統就會自動識別出呢位市民已經獲得咗醫療費用減免，系統會自動將你嘅應付金額直接歸零，或者自動扣減去相應嘅免除份額。你甚至可以連櫃位都唔使去排，直接轉身就可以走去藥房等拿藥。呢種無感流暢嘅數碼化體驗，對於經常要進出醫院嘅長期病患者同埋老人家來講，真係一大福音，真真正正做到了便民利民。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咁到底邊啲人可以合資格去申請呢個公立醫院嘅醫療費用減免呢？個審查標準到底係點樣嘅？基本上，香港公立醫院嘅醫療費用減免主要對象係2大類人。第一類係正在領取綜合社會保障援助嘅人士。喺現行政策下，如果你本身已經係綜援受助人，你其實已經自動合資格享有公立醫院嘅醫療費用豁免。不過，以前綜援人士去醫院一樣要出示你將社署發出嘅醫療費用豁免證明書實體紙。依家隨住系統升級，呢班綜援人士同樣可以透過 HealthGo 或者系統自動對接，將其豁免身份電子化，省卻了每次都要帶實體文件嘅麻煩。第二類亦係人數最多、最需要關注嘅群體，就是所謂的非綜援低收入人士。呢班市民可能有一份基層工作，或者有一點點微薄嘅退休金。因為超出了資產上限而拿唔到綜援，但係當佢哋不幸患上重病，需要長期喺公立醫院住院，或者需要用到一啲極之昂貴、醫管局未有納入資助範圍嘅自費藥物嘅時候，佢哋嘅微薄入息同儲蓄根本無法應付。呢個時候，佢哋就可以透過入息及資產審查去申請呢個專門嘅減免。醫管局在進行審查嘅時候，有一套非常之清晰嘅科學標準，佢哋會參考特區政府統計處每季公布嘅家庭住戶每月入息中位數。一般而言，如果你的家庭每月總收入係低於全港同等家庭人數入息中位數嘅某一個特定百分比，你喺入息這一關就基本符合資格。除了入息之外，資產那一關都好關鍵。醫管局會因應你嘅家庭人數設定一個資產上限，不過大家唔使太過擔心，呢個資產審查係相當人性化嘅，
好似如果申請人本身係年滿65歲或以上嘅長者，佢哋獲得豁免或者計入資產嘅限額會比後生仔寬鬆好多，因為政府都明白老人家手頭上那一筆小小嘅棺材本、養老金係用嚟維持餘生基本生活嘅，唔可以因為要睇醫生就一次過將佢哋榨乾。所以對於長者資產嘅審查，政策係留有相當大嘅彈性同人情味。另外，醫管局喺審批呢個減免嘅時候，除咗死板板咁睇入息同資產嘅數字之外，佢哋其實仲會引進一個叫非經濟因素嘅評估，呢個部分就非常之體貼市民嘅實際困難。咩叫非經濟因素？好似例如，雖然你嘅家庭總資產可能稍微超出咗上限少少，但係你家入面同時有2位長者需要長期住院，又或者你的仔女患有罕見病，每個月需要自費購買幾萬蚊嘅特殊營養品或者藥物。在這種情況下，醫管局嘅醫務社會工作者會在後台進行綜合評估，根據你家庭嘅實際財政開支、患病密度以及生活壓力，行使酌情權，一樣可以批准你嘅醫療費用減免申請。講到呢度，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身邊朋友嘅真實個案，等大家可以更具體地感受到呢個新功能同新政策到底點樣幫到人。我有一位街坊，我哋叫佢做陳太。陳太今年已經68歲，係一名典型嘅香港基層家庭主婦。佢同佢72歲已經退休嘅丈夫一齊住喺一間細小嘅公屋單位，2位老人家冇仔女，每個月就僅僅依靠少少嘅高額長者生活津貼，再加埋以前做打工仔儲落嚟，存喺銀行嘅幾萬蚊儲蓄嚟過日子。生活雖然平淡，但都算過得去。然而人生無常，舊年年底嘅時候，陳太嘅丈夫喺過馬路嘅時候突然間暈倒，送入公立醫院之後，被醫生證實係患上了嚴重嘅急性中風。雖然經過醫生嘅全力搶救，保返條命，但係不幸地導致了半身癱瘓，失去了大部分嘅自我照顧能力。在這種情況下，陳太嘅丈夫必須要留在公立醫院嘅復康病房，進行長達幾個月嘅物理治療同職業治療。大家要知道，雖然香港公立醫院嘅住院費已經好平，大約係每日120蚊港紙左右，但係如果每日120蚊，住足1個月30日，嗰度就係3600蚊。如果住足3個月、4個月，總醫療開支就要過萬蚊。對於一個每個月只靠幾千蚊長生津維持生活嘅基層老人家庭來講，每個月多咗3000幾蚊嘅純醫療支出，簡直係一筆天文數字。陳太那時候看住銀行戶口，啲儲蓄越變越少，每個月去醫院交住院費嘅時候，個心真係好似淌血咁，精神壓力大到日日失眠，成個人瘦晒。當其時，醫院嘅護士見陳太面色咁差，問清楚情況之後，就建議佢去申請醫療費用減免。不過喺嗰個時候，HealthGo網上申請功能仲未正式推出。陳太為咗幫丈夫申請呢個減免，佢必須要親身去到醫院嘅社工部。你可以試下想象那個畫面，一個接近70歲、體弱多病嘅老人家，一邊要每日去病房照顧癱瘓嘅老公、餵飯、抹身，另一邊廂佢仲要喺醫院裏面東奔西跑，因為佢唔識字，唔知點樣填那張密密麻麻嘅申請表格。好不容易有到人幫手填好表格，社工又同佢講：陳太，你呢份表未得住，你必須要交齊你老公同你過去3個月嘅銀行存摺記錄，仲要影印本。另外，你哋每個月領取長生津嘅銀行轉賬記錄都要交埋出嚟。陳太無奈之下，唯有喺探完病之後，好疲倦咁坐巴士返去公屋企，翻箱倒篋咁去那幾本舊存摺。到之後衰些後去又唔知邊度有影印，唯有行咗幾條街去到一間文具鋪，花咗幾蚊去影印。第2日，佢帶住一堆影印文件去到醫院社工部，結果排隊排咗1個幾鐘，先至將份文件交到上去。交完上去之後，社工同佢講，審批需要時間，叫佢返去等通知。喺等通知嘅那2個幾星期入面，陳太嘅心一直懸空，每次去病房探老公，見到催繳醫療費嘅單據，佢都驚到手震。雖然最終佢嘅申請獲得咗批准，成功免除咗丈夫所有嘅住院同埋之後嘅門診費用，但係成個申請過程對一個已經精疲力竭嘅照顧者來講，無論喺肉體上定係精神上，都係一種極之巨大嘅折磨。但係到咗依家，情況完全唔同晒。我另一個朋友嘅家庭最近遇到類似嘅情況，佢年邁嘅媽媽因為慢性腎衰竭，需要長期去公立醫院洗腎，同時要服用一啲自費嘅降血壓特效藥。今次佢哋就正正用上了 HealthGo 新推出嘅網上申請功能。
因為我朋友做仔嘅，本身部手機已經幫媽媽綁定咗 HealthGo 嘅照顧者賬戶。當佢發現媽媽嘅醫療費用負擔越來越重嘅時候，佢收工返到屋企，食完飯就安安靜靜咁坐喺梳化度，拿出自己部手機，打開 HealthGo App。佢喺 AP 入面點擊進入醫療費用減免功能，因為系統已經有媽媽嘅基本資料，佢只需要幫媽媽填寫每月的生果金收入，再申報儲蓄金額。最方便嘅係，佢完全唔需要出街影印鋪，佢直接叫媽媽拿出本銀行存摺，用手機嘅相機鏡頭，咔嚓一聲，清晰咁影低了存摺封面同埋內頁嘅最新結餘，然後直接喺 APP 裏面點擊上載，成個填表、影相、上載文件嘅過程，我朋友只係花咗短短15分鐘左右就全部搞掂，然後手指輕輕一按就提交咗申請。喺成個過程入面，佢媽媽不需要一邊生病一邊疲於奔命咁跑醫院。做仔嘅亦唔需要特登向公司請假去醫院排隊，大家完全係足不出戶，喺屋企舒舒服服咁就完成了原本極之繁複嘅行政程序。更令人驚喜嘅係，因為網上資料處理得好快，大約到咗第5日嘅時候，我朋友嘅手機就收到 HealthGo 嘅彈出通知，話佢媽媽嘅醫療費用減免申請已經獲得正式批准，而且個系統已經自動完成咗電子綁定。第2個星期，我朋友陪媽媽去公立醫院專科門診覆診。看完醫生之後，佢哋一如既往去到自助繳費機準備埋單。朋友將媽媽嘅身份證插入部自助機度，屏幕彈出來嘅畫面唔再係以前開出嘅幾百蚊門診費同藥費，而是直接顯示應付金額港幣0元，此賬戶已享有醫療費用減免福利。那一刻，我朋友同佢媽媽相視一笑，心頭上那一塊壓咗好耐嘅經濟大石頭，終於完完全全放低咗。佢哋不需要去櫃位排隊，不需要向職員出示任何紙張證明，直接拿住張處方就可以去藥房領取藥物。成個過程既專業又快捷，又充滿了現代科技嘅便利。從私家醫院因為面對內地低價藥物同埋客源流失嘅競爭，而不得不放下身段，大打離奇減價戰，到公立醫院為了提升行政效率，體恤基層市民，而喺 HealthGo 推出如此便民嘅網上減免功能。呢兩件表面上看似風馬牛不相及嘅事，本質上其實都係指引住同一個方向，就係香港嘅醫療市場。依家真係正在經歷一場以市民福祉同市場效率為核心嘅大洗牌。以前香港人病咗，好容易陷入一種兩難局面，一係就花大筆積蓄去私家醫院睇速成但昂貴嘅醫生，一係就用自己嘅健康同時間去公立醫院參與一場漫長嘅排隊馬拉松。但係去到今日，隨住大灣區醫療一體化，內地藥價集採帶來嘅價格衝擊，私家醫院不得不把價格調低到一個中產，甚至普通市民都能夠負擔得起嘅一口價合理水平，這無疑給了市民一個用合理價錢買到高效服務嘅新選擇。而與此同時，對於那一班真正處於社會底層，連平價私院都負擔唔起，必須要依賴公立醫療救命嘅弱勢社群，醫管局透過科技手段，用 HealthGo 網上申請功能去打破了官僚行政嘅高牆，讓真正需要幫助嘅老人家同照顧者可以免受折騰，安坐在家中就能夠享受到特區政府提供嘅醫療安全網保障。無論你是預算充足，想在私家醫院降價潮中尋找高性價比醫療檢查嘅精明消費者，還是正在為屋企長者龐大公立醫療開支而苦惱，需要盡快學懂使用 HealthGo 網上減免功能嘅孝順子女。今天和大家分享嘅呢啲最新信息，都希望能夠實實在在地幫到大家。在面對疾病同健康挑戰嘅時候，除了保持積極樂觀嘅心態之外，善用科技，看清市場形勢，用最精明嘅方式去調配自己嘅財務資源，往往就是我們保護自己和家人最有力嘅武器。